歡迎大家收睇 Mina's Hungry Planet。今日咧會教大家整一個瑞典菜，叫做飛天積及啊。咁其實咧就係一個焗雞嘅 dish 嚟嘅。咁雞上面咧我哋會有香蕉，然後再上面咧會有一個咖喱味嘅忌廉醬。面頭咧你見到啦，會鋪呢個煙肉啦，同埋花生嘅。聽落呢個配搭係咪伏味甚濃呢？嗱，但係其實咧呢個真係超好味嘅，同埋餸飯咧係一流啊。咁呢道菜嘅淵源咧都幾特別㗎。我之前咧喺自主瑞典7道菜嗰個 video 入邊咧都有介紹過啦，有興趣可以去睇下嘅。材料方面咧都唔係話太難買到嘅啫，唯一咧就係嗰個瑞典牌子嘅番茄辣椒醬咧係比較特別啲啦。咁我咧喺下面咧會話俾大家聽喺邊度買。咁但係其實咧佢本身呢個醬嘅味咧同番茄醬咧其實真係好似嘅。咁當然係有少少唔同啦，佢有少少辣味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唔係話太大分別咯，所以我覺得咧絕對咧係可以試下用茄汁去代替嘅。咁仲有想講講咧就係個雞肉啦。咁我哋會用到一隻燒雞嘅雞肉嘅，咁你可以買現成嘅燒雞啦，咁翻嚟咧自己搣咗啲肉出嚟就得啦，甚至咧係自己整熟啲雞扒或者雞柳啊，然後將啲肉咧撕開就可以啦。又或者好似我咁咧，好神心啊，由頭整一隻燒雞出嚟啊，因為我諗住咧 show 埋俾大家睇我平時係點樣整燒雞嘅。如果你係已經有一啲現成嘅雞肉咧，咁你可以 skip 咗啦，直接咧飛去呢條片嘅後段啦。好啦，咁我今次呢個燒雞咧會整個香草牛油嘅，咁我屋企咧就種咗啲 rosemary 啦，同埋 thyme 啦，咁我就將佢剪碎，然後加入去牛油入邊，然後加半茶匙嘅鹽，約半個嘅檸檬青，大概半茶匙嘅黑胡椒，同埋半茶匙嘅紅椒粉嘅，然後將所有嘢咧攪勻佢就 OK 啦。咁其實嗰啲香草啊、香料啊同埋調味料咧都可以視乎個人喜好自己調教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處理隻雞啦。咁洗乾淨、抹乾淨之後咧，我哋會喺個雞殼入邊咧都會調下味啦，加少少鹽。咁雞嘅外殼都係啦，滲少少鹽啦。咁同埋除咗鹽之外咧，我都加咗胡椒粉嘅，同埋係咁意咧就剪走一啲唔需要嘅部位啦，或者係嗰啲多餘嘅雞皮啊咁樣。喺雞胸嗰個位置呢，咁我哋喺下面呢篤隻手指入去，然後呢慢慢將嗰啲皮同埋個肉呢係分開佢嘅。咁但係小心啦，就唔好整爛個雞皮喎。咁然後就將我哋頭先整好嘅香草牛油呢，就塞入去呢一個 pocket 入邊啦。咁你好似可以呢度咁樣啦，將啲牛油塞咗入去個窿之後呢，就喺外面用個羹呢慢慢撥佢入去嘅。咁反轉隻雞呢，我哋同樣呢都係將佢雞髀呢個位呢嘅皮同肉分開，然後又係塞啲香草牛油入去嘅。咁剩翻嘅香草牛油呢，就唔好嘥啦，咁都係可以抹喺個雞嘅外面啦。咁雞嘅內殼呢，咁我哋會擺幾粒蒜頭啦，同埋半隻檸檬入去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將佢兩隻腳呢合埋佢，咁然後用繩呢綁住佢，等佢個 shape 呢 hold 得好啲嘅。咁如果想個皮再脆啲嘅話呢，咁上面呢都要搽一浸油嘅。咁我呢就用咗米糠油，咁盡量呢係用啲內高溫嘅油啦。好啦，到後期呢，我都再喺個雞嘅上面呢加少少鹽同埋胡椒粉調味嘅。好啦，咁之後呢，我就將呢隻雞呢攞去氣炸鍋嗰度炸嘅。咁亦都呢，如果你冇氣炸鍋呢，你可以攞去焗爐度焗啦。咁我呢就係180度氣炸，大概20至25分鐘，中間呢，我係 flip 過一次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呢，我哋可以將入邊嘅檸檬啦同埋蒜頭攞出嚟先，跟住然後就可以拆肉啦。因為呢，我哋喺雞皮下面呢塞咗嗰啲香草牛油啊，咁所以令到佢哋呢個雞胸呢都仲係好濕潤㗎。咁所以呢一個方法呢係非常之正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覺得太麻煩呢，其實就咁喺雞嘅外面去調味啊，同埋加油呢，咁其實都 OK 噶啦。平時咁呢個算係華麗版嘅燒雞啦。其實燒雞呢真係有好多方法嘅。咁我之前呢都喺另外一個 video 葡國霹靂霹靂雞嗰度呢就分享過點樣用呢個 spatchcock 嘅方法去燒雞嘅。咁大家亦都可以去參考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就有一隻燒雞嘅雞肉喺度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哋會將啲煙肉呢攞去氣炸鍋度整脆佢啦。咁如果你冇氣炸鍋呢，你喺個 pan 嗰度呢煎到佢香口就 OK 啦。另一個要準備嘅環節呢，就係個 cream 啦。我哋會有300毫升嘅 cream， 我哋將呢個忌廉呢打至結身啦，然後就調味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我之前講嗰個番茄辣椒醬。咁如果大家冇嘅話呢，可以用茄汁去代替啦。咁我覺得其實應該都唔差好遠嘅。咁呢個呢，我哋會加100毫升嘅。
但係其實個味呢，大家自己可以調校啦。咁另外呢，我哋會加咖喱粉啦，1至到2個湯匙，咁都係啦，你自己可以因個人口味去調節啦，加多啲加少啲咁樣，將所有 mix 埋一齊呢，咁就 OK 啦，呢個忌廉。咁最後呢，我哋會將2條香蕉呢切片啦，就可以組合啦。首先呢，喺個 dish 嘅最下面呢，我哋會擺雞肉，咁都係嗰句啦，視乎個人喜好呢，你可以喺呢個時候再加啲鹽啊、胡椒粉啊或者其他嘅調味料嘅。然後喺雞嘅上面呢，我哋會鋪呢個香蕉，跟住呢就可以倒我哋之前嗰個忌廉上去啦。然後鋪面嘅呢，我哋就會加頭先整脆咗嘅煙肉啦，同埋花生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可以攞去焗爐嗰度焗香佢啦。我哋會用200度呢去焗佢20分鐘嘅。好，咁就搞掂啦。你睇下個色水幾靚。呢個呢，真係大家要試下雞啦，加甜甜地嘅香蕉啦，再加埋有少少辣辣地嘅 cream 醬呢，其實真係好特別啊！呢個味道攞嚟送飯呢，真係一流啊！呢一個我會再喺呢一個 channel 度呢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唔同世界各地嘅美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次 Mina's Hungry Planet 用嘴巴去旅行再見啦，拜拜。